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波子啊！今日又同大家睇下呢期最新最潮嘅新玩具啊！咁大家睇到台面上面呢一支咁有型嘅槍同埋呢一個牌子嘅包裝盒啦，我諗大家都知道我今日講咩㗎啦，就係 ITP 製造嘅 Gorsa 12 Conversion Kit for Marui 嘅 Saiga 12K 同 Saiga 12 SBS 嘅，而我哋波子亦都即場已經砌咗一支好靚仔嘅 JK Custom 俾大家睇下呢一支槍同埋呢套 kit 嘅威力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片。呢一套 ITP 嘅 Gorsa 12 Conversion Kit for Saiga 12咧，其實有兩個版本嘅，就分別有 Tokyo Marui 12K 嘅版本同埋 Saiga 12 SBS 嘅版本嘅。咁如果各位師兄咧想去入手去玩咧，咁啊記住揀翻一個啱用嘅版本啦。咁每一個版本就有4隻顏色，包括黑色、軍綠色、沙色同埋呢一隻手頭上呢隻咁靚仔個紅色嘅。咁而我手頭上呢一支咧就係 12K 版本嘅紅色啦。可以睇到其實佢個成色裝咗上槍之後咧，係非常之靚仔有型嘅。咁依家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套 Conversion Kit 嘅主要組件先。咁可以睇到啦，用呢一支 12K 為例啦，最主要嘅組件咧就係呢一個 Conversion Kit 嘅 handguard 啦，同埋呢一個續牛式嘅尾托 buttstock butt plate 嘅。咁仲會啦有一個好靚仔嘅 magwell 去俾大家啦，同埋如果 12K 版本會有 extended barrel 同埋一條1+3嘅 underrail 嘅。咁呢一套 kit 嘅操作原理咧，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喺個 handguard 度啦，會延伸到一條好長嘅鐵塊，吹到後邊原本 trigger box 嘅地方啦。咁其實佢就係用一條連桿去連住原本嘅 trigger mechanism， 咁就換咗呢個原本嘅 trigger， 咁就做到一個續牛式 bullpup 嘅效果嘅。好，咁講翻條 handguard 啦，咁 handguard 上面咧可以睇到佢嘅頂骨有一條1+3 20mm 嘅短 rail 啦，就俾我哋裝唔同嘅紅點鏡啦，同埋 optic 嘅。咁啊其他位置啦就係有一個 M-LOK 嘅 mounting system， 去俾我哋裝電筒同埋 laser 等等嘅裝備嘅，可以話戰術性嘅組合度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講埋呢一支槍嘅後尾 buttstock 嘅部分啦，咁可以睇到佢呢度咧有個 buttstock 就係 bullpup 嘅改版啦。咁可以睇到佢原本呢個 pistol grip 嘅位置亦都係落咗一個 QD 球嘅 adapter 俾我哋可以裝到我哋嘅槍帶嘅。咁各位師兄要最留意嘅部分其實都係呢個位啦，因為呢個位就係有分 Saiga 12K 同 SBS 嘅分別啦。咁所以如果上嚟入手去玩嗰陣咧，記住去留意翻呢一樣嘢，避免咧安裝嗰陣困難嘅。咁我諗各位師兄玩呢個 kit 最 concern 嘅問題都係佢撈彈上夾嘅問題啦。咁我諗如果有留意過 MOA 嘅特報嘅時候，我諗大家師兄都會知道佢係一個特別嘅 feature 嘅，就係我哋可以撳住呢一個按鈕，去將隻 grip 反出嚟，然後之後咧佢甩夾嘅。咁可以話雖然 Saiga 打夾比較大隻啦，但係佢做呢個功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好輕易咁樣上夾去 reload 啦。講咗咁耐，大家係咪都好興奮，想睇下呢一支槍嘅實力如何呢？我哋依家即刻同大家試一試槍。哇！啱啱同大家試完槍，打完啦都有啲耳仔響，好強勁嘅感覺啊！如果大家對呢一套 Saiga 12嘅 Conversion Kit Gorsa 12有興趣嘅話，或者想直接去選購我哋呢一支成槍 JKAC 嘅話，記得上嚟我哋波子入手一番，同埋記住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IG、TG 同埋 Facebook 3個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